有文字施利而來滅效，以莫測中欲必自定，應自安樂行。若考順舌，若讀誦時，得貌thiết人特徑顯果。施禮發化境，四安樂行品之文。莫測的時候啊，弘揚妙法化境呢，有四個條件呢，安樂就出翻啦。第一，身安樂行，講我哋嘅身體，色身同埋法身，包含在內啦。我哋呢個色身呢，不作一切惡，不染一切塵勞，觀一切法空，觀一切法空就唔係色身，色即是空，呢個色身係空咗，一切法都係空嘅，以空法為身，所以佛教就稱為法身，唔係以色為身啊，以呢個空法為身。如果以空法為身呢，見到自己個法身呢，那麼你哋以一乘法嚟接近啦。所以第一個安樂行啊，就係呢個身安樂行。當我哋嘅色身嚟法，法身嚟現。昨日所講呢，佢完全係講呢個色身而法。呢個色身啊，唔親近呢個國王王子，唔親近呢個屠夫，亦唔親近嗰啲外道，又唔親近呢嗰啲不男之人，更不親近呢個小乘學者。呢個色身就遠離邪同埋呢個惡，惡固然嘅遠離，邪法遠離嘅。邪法唔係佛法啊，邪法就天魔外道嘅法嚟，都係遠離。咁樣雖然講你遠離呢個惡咁咪邪啫，但你自己嘅色身都染咗呢個六塵啊，所以色性向未觸法，一染六塵呢個六根就唔清淨，你點能夠弘揚一乘法呢？所以大義咧就守呢個定。常在咸趣就收攝其心，六根不染六塵，六塵不染呢個六根呢？呢個六根就清淨，六根清淨呢？但係六根未能空啊！有個六根唔空，一切法唔空呢，你就見唔到呢個法身，你不能以呢個一乘法嚟相應。所以昨日呢個文中呢，就有段文，我睇下呢個前文，長行嗰次有段文，復知菩薩摩訶薩，觀一切法空嘅如實相啊！我哋觀一切法空，一切法眼所見耳所聞，山河大地，十羅萬象，宇宙萬物都係一切法。一切法空呢，佢見到如來個法身嘅，所以有一法唔空，法身都唔見嘅。因此呢個文中講就觀一切法空，法法都係空，不能有法唔空。有觀一切法空呢，呢啲如實相啊，當然呢個實相嘅相同。一乘法就講此法嘅實相。如果一切法空呢，就以呢個實相嘅相而實相。如果一切法空而實相呢，佢就不顛倒，冇法中嘅顛倒。佛經都有講啊，凡夫有四寶，聲聞緣覺有四寶就八寶嘅。一觀一切法空啊，呢個八寶都冇啦。例如凡夫四寶。
不淨就帶佢嚟淨，呢個咪顛倒咯。苦佢當好似樂，涼個顛倒，無常就當佢常，呢個世界就無常，人就無常，萬物無常，佢當佢係常呢，三個顛倒啊！一切法從現生，無有自性，無我界我咧，呢個就四個顛倒。不管一切法空，煙離呢個顛倒叫做不顛倒。不顛倒咧，呢個真義啊，人人都有真義佛性嘅，真義守自性，真義守自性啊，佢就唔會賣。不埋咧就唔會有無明，無明就動噶嘛。真而不守自性，一念不覺就而有無明。真而守自性呢個就不動，真而守自性嘅不動咧，佢就唔會有無明，孤魂不動。如果冇咗無明啊，就不入呢個塵勞煩惱，就不退，即係退入呢個塵勞煩惱。既不入塵勞煩惱咧，就不受生死輪迴嗰個轉動，因此咧就稱為不轉。如果不受生死咯，法法都無生無滅，咁咪就猶如虛空啦。法法都猶如虛空。簡單啲講一句，慈悲猶如虛空，喜捨猶如虛空，智慧就遍滿虛空，光明嘅遍滿虛空。法法不生不滅咧，就猶如虛空。法法不生不滅咯，猶如虛空咧。法法咧燃起就無性，冇一剎法嘅自性嘅。水咧無水個自性，火無火個自性，貪嗔癡啊無貪嗔癡個自性。貪嗔癡燃起嘛，燃起就性空，貪嗔癡嗰個性就空。地水火風也是燃起性空，即係一切法咧，佢都冇自己嘅性咧，你就唔可以講啦。即係一切言意道斷，係咪？喊冇喊嗰個自性，你點可以講佢哋喊啊？嗔冇嗔嗰個自性，你唔可以講佢哋嗔啊？痴無痴嗰個自性，你唔可以講佢哋痴。法法無自性咧。法法咧用言語講唔到啦，即係一切語言道盡。咁啊，一切語言道盡咧，呢個法啊，遍過去、遍現在、遍未來，都係是窮三界啊！每一法都是窮三界啊！過去、現在、未來啊，咁啊過去是窮啊，遍三界，遍過去。不過去不見有生，現在就不見有出，未來就不見有起。咁啊，是窮三界橫遍十方，又虛空啦。咁啊，名不能名，多咁亂當能。無名就名之父，無色就色之母。所以一切法名不能名，相不能相咧。所以一切法就離名離相啦，無名。無相咧，實無所有，一切法實實在在咧，都無能有無所有，實無所有，實無所有咧，一切法就無量，冇數量嘅，冇呢個1、2、3、4、5、6、7呢個數量嘅，無邊，冇有動能大法嗰個邊嘅，無礙，法法空啦，邊個礙邊個啊？呢個係無礙啦，無障。法法咧都空咯，不見有一法可障啊，所以叫做無障。無礙無障咧，一切法就變法大，咁啊一切法就空啦。豈不是斷滅咩？咁啊，一切法唔會斷滅嘅，但以因緣有，從因緣咧就有一切法。一切法從因緣有，唔會斷滅嘅。例如埋嗰個因緣。就有6凡法大啊，嗰個因緣咧就有4聖法大，因緣有就有咗10法大，10法大啊，聲聞緣覺
菩薩佛四聖法界嘛，天人阿修羅、地獄死畜生呢個六凡法界。六凡法界啊，從默引言而有噶；四聖法界咧，從呢個解嗰個引言而有。所以但以引言有十法界。咁咪有咗十法界啦，咁樣咯，從顛倒生嘅，以呢個十法界而有咯。但係有呢個顛倒咧，佢哋起我執、法執，咁咪種種嘅妄想嗱，從顛倒而起呢個我執嘅顛倒嘛，法執嘅顛倒嘛，種種嘅妄想嘅顛倒嗱，從顛倒生故有我法二執種種嘅妄想，有我法二執種種嘅妄想咧，咁樣嘅就埋咗本來嘅面目，所以故說常拗冠而是法相，故說常拗冠而是法相咧，一切法空不顛倒不動不退不轉，故說常拗冠而是法相咧，消滅百萬塵勞顛倒嘅夢想，見一切法空，以一切法嚟相應，是名菩薩摩薩太二親近處。嗰陣時就見到自己個法身，法身係清淨，法身清淨方可以思一成法啊！法身唔清淨咧，帶有呢個顛倒夢想嘛，顛倒夢想係幾多啊？84000塵勞顛倒夢想嘛，84000塵勞顛倒夢想咧，從呢個十法界而有嘛，所以咧常拗冠而是法相，消滅84000塵勞顛倒夢想咧，法身係清淨，是名菩薩太二嗰個親近處。嗱，呢個第一個就身安樂行，色身就清淨，法身就清淨嘅。嗱，人哋講呢個妙法蓮華經嘅，呢個安樂羅講啊。嗱，現在開始係講第二個安樂行啊。又睇呢個本子啊，又聞時思利，而來滅後以莫法中，欲知自境嘅。釋迦牟尼佛80歲就入涅槃啦。入咗之後咧，正法就1000年，像法就1000年。像法就係六祖菩薩嗰陣時啊，玄奘法師都係像法的時候。像法的時候都係好嘅，人人修行都以佛法嚟相持，呢個名為像法。像法以後咧，1000年過咗啦，就講呢個末法。現在係末法啦，釋迦牟尼佛嘅法漸漸末噶啦。冇人修行啊，但有其名啊，而無其實，所以呢個稱為末法嘛。咁而來滅後，以末法之中，欲攝呢個法華經咧，應自安樂行。前一個安樂行就身安樂行，色身法身都係清淨嘅，呢個身安樂行。現在咧，單單呢個色身法身清淨咧，你講經用個口講啊，你個口咧亦好清淨啊，你個口唔清淨啊，照到好多煩惱嚟嘛。所以禍從口舌，釋迦牟尼佛教我哋講法的人嗰個口一定要清淨，清淨落安樂啊。有個唔清淨個把口唔受個把口隨便講話，講錯咗咧，有得你受苦，就唔見咗你個安樂啦。個口一定個清淨，就治呢個安樂行。日口信師，日讀經史，不拗切人及經典過如何令個口清淨呢？口信師呢個法華經你就講法華經，你唔好講人個過身，又唔好講佛所說，除咗法華經以外，別的經，你講佢唔對。男人又講呢個經典嘅過咁樣咯。講經的時候，不講人的過身，一不講經典的過身，你個口就有啲清淨啦。讀經的時候都亦復如是喎。你讀經讀經你唔好讀經的時候同時講邊一部經唔對，
這部經係對，所有佛經都係佛講嘅，不能夠講話邊一部好邊一部唔好，講經典嘅過，又唔好攝人嘅過失咧。你讀經咧，你就讀你啲經，你唔好講別人的過失，別人的過失與你冇關係。你讀經咧讀到開悟，你讀經咧未能開悟咯，你哋咁得閒就講人啲過失咩？有冇講人啲過失咧？你讀一輩子啊，你都唔會悟到。所以日讀經啲時候，不拗切人，及經典過，拗啫愛拗人。好多人都歡喜講人家嘅談話，講人家嘅是非，講人家嘅過失，你有個拗添啊！佢唔會講錯啊，凡夫啊、俗子啊，都話開口啦，講別人啲過失啊，佢又唔講下自己啲過失啊，歡喜講別人啲過失，講別人啲過失啊，講到眉飛色舞啊，好有意思，人知道有個拗，拗切人，拗切人。答呢個經典個過啊，人呢點解冇過啊？但你唔好講嘛，人非聖人，孰難無過，過而難改，切莫大言。所以人家有過呢，我哋只可以勸諫人啊，勸諫人啊，教人懺悔。我哋佛教有一個條件嘅。見到邊個人有過咯，我哋叫佢向大眾嚟懺悔，將大眾嘅力，佢個罪過咧就消除。但係唔係對人家講佢過失，教佢嚟懺悔，佢唔知道自己嘅過咧，舉佢個過出嚟，將個過嚟舉出嚟，翻佢嚟懺悔，呢個就舉過。但係佛教有個屁舉啊，人家有過失，我哋勸諫。見一次、兩次、三次，佢唔聽就算數。如果佢有過失，我哋唔勸諫呢，我哋自己就有過。所以咧，佢唯有勸諫，唯有教人懺悔，就唔可以倒退啊！講人嘅過失啊，不拗切人嗰個過。人點解冇過啊？人唔係聖人啊，聖人啊冇過，唔係聖人個個都有過。係咪啊？咁樣啦，不拗切人及經典過，即係人家個過咧，與你冇咩關係。猶如明鏡、現象，互來互現，看來看現，山河大地嚟到現山河大地，偷界人出嚟到現偷界人出。呢個明鏡咧冇嘅，空空而也。我哋嗰個心都亦復而是，我哋個心咧冇別人嘅過失。別人過失咧，就我哋心中咧冇，我哋嘅心咧好似明鏡一樣，冇別人嘅過失。所以咧，六祖話：若真修道人，不見大家過，若見大人哋咧，自彼就不在所。他非我不非，我非就自有過。但是赤非身，他條煩惱過，障礙不關心，常信仰着我。所以六祖講得好順利，我哋心中冇人家過嘅，我哋如果講人家過咧，自己就有過咯。我哋自己做咗啲咩過失咧，嗰個心就清淨。所以六祖唔知正啊，修行人咧係講別人嘅過失嘅，因為我哋個心頭冇別人嘅過失嘛，好似明鏡現萬象，心頭冇呢個萬象啊。我哋個心係清淨嘅，咁既然講清淨無人家過失喎，何必要將人家過失攞到自己嘅心呢後，口呢後放出嚟，入咗自己嘅心，吐咗自己嘅口，咁樣咧講人個過失咧，呢係一個痛病嚟嘅。所以呢個釋迦牟尼佛教我哋就發法經啊，講一成法啲人。萬不能拗切人及經典過，亦不聽慢之而發示。發示何過？有啲個講法經，有啲唔係講法經嘅。講呢個維摩經，講呢個六祖壇經，有啲更加唔係講維摩經嘅，講呢個唯識。有啲嘅又唔係講呢個大乘經典啊，講呢個小乘經典。
譬如南傳個歌啊，完全係講小乘嘅。咁樣咧，有啲嘅係講呢個律宗嘅，有啲係講密宗啊。所以法事啊多，但係係一個一乘嘅法事，講法華經稱為一乘法事。一乘法事啊，就教人成佛嘅。但係小乘嗰個經典咧，小乘嘅法事咧，教人證阿羅漢果啊。證阿羅漢果就當然啦，唔及佛啦。你係一個一乘法事咧，你唔好太輕。輕慢，其餘講小乘法嗰個法事，我哋萬不能輕慢佢，因為佢所講咧，也是佛所說嘅法。佛有兩種嘅法嘛，一種咧就導人成佛嘅，一種係導人出苦海嘅。導人出苦海唔成佛咧，證阿羅漢果呢個就小乘法。有咗導人出苦海而成佛咧，呢個名係大乘法。我哋講法華經係大乘法，但係我哋唔好輕慢講小乘法嗰個法事，或者講其餘經典嘅法事，甚至冇講呢個論就離釋㗎。大智度論啊，佢寫論而是等嘅法事咧，佢都係講佛所說嘅法，我哋不可以同室湊貨，講佢唔對嘅。嗱，亦不輕慢之而法事，不涉他人口惡長短。我哋唔講下別人，講經係講經嘅。除咗講經以外嘅修行，嗰把口咧，我嚟講佛嘅法，唔係講人嗰個口惡嘅長短嘅。邊個人冇長冇短啊？人人都有長有短，我哋10隻手指都有長有短，係咪啊？我哋識會講經咧，更賢就唔識會啦，就短咗啦。識會更賢嘅人啊，叫佢揸車啊，佢就唔識揸咯。識會揸車啲人啊，叫佢做老師教學生啊，佢又唔識教咯。人人都有長有短嘛。我哋做個分支啊，用人之短，人家個短我哋用起嚟，取人之長，我哋做人嗰個美德嘅。如果我哋樣樣嚟揀擇執人嗰個短處咧，一個人咧都交唔到朋友嘅。我哋一定咧用人嗰個短，取人之長，就我哋做人嗰個美德。我哋唔可以講人長講人短嘅。人人咧好似10隻手指有長有短噶嘛，所以不涉他人口惡長短。叫你講經你冇得講，你就講人家個長短，講人家個口惡。所以法事咧講人嗰個口惡長短啊，在避忌嘅。譬如你講下急好咯，阿姨就話你咧，係咯，你讚下你急好啦，影響我唔好嘅，阿姨就扭咗你啦。你在阿姨面前講下急嗰個壞趣，阿姨咧又想下，你在我面前啊講下急個壞趣。如果你在阿急面前又講我啲壞趣咧，又係扭咗你啦。所以唔可以對阿急說阿姨啊好，亦不能對阿姨講阿急唔好，總係嗰咩得嗰個唔好啲果報嘛。所以咧，我哋講佛法，帶有佛法俾我哋講，我哋唔需要講人嗰個好，講人嗰個惡，係咪啊？講法啲時候以佛法嚟講，唔好架呢個口惡，切人個口惡。長短，人人都有長有短嘅，我哋唔好講阿急長。阿姨就話咧，你講阿急長咧，以比嚟碰我，話我短啫嘛，係咪？你講阿姨短，阿急就話咧，你講阿姨短啊，咁樣就好似人人都長啊，但阿姨短啦，阿姨就唔高興啦。所以人咧就大眾面前，再唔判起人家，講佢個惡，講佢嗰個短趣，好似崩口人咧，記呢個崩口碗一樣。你又在大眾面前咧，講經講經點好講人家個口惡嘅長短咧？異性文人，
亦不稱名，悉其過惡。聖文嘅小乘嘛，佢自己冇呢個悟力，佢聞法音聲悟道，呢個名為聖文人。聖文人咯，我哋唔好稱佢名。聖文人就受呢個小乘法，我哋唔好講話啊！你受呢個小乘法啊，有過失啊，不能成道喎。我咪講佢小乘嘅過失。講佢呢個小乘過失咧，佢咧大乘又唔懂。你話呢個小乘唔好咯，佢連小乘都唔受，大小俱失。你唔講佢小乘的過失咧，佢以小乘嚟修行，出咗呢個三界，了咗呢個生死，證阿羅漢果，無障菩提，呢個行咗一半路嘛。你點可以講小乘唔好？小乘雖然間唔夠經嘅，但係佛說噶嘛，小能入大嘛，從小入大乘。好似嗰啲學校，不能夠講小學唔好咧，小學可以升學升為中學，中學升學升為大學嘛。你點解我一味讚歎大學，話呢個小學唔好咧？所以咧，我哋唔可以稱名，稱小乘嘅名。話小乘咧，知道自私係咪？自己了自己嘅生死唔度人咁樣嘅，講佢就過失，佢咧連小乘都唔受啦，所以咁就失咗你個小益。因此大乘嘅法師對聖文人亦不稱名，講小乘嗰個過惡。亦不稱名，讚歎其美啊！小乘係方便嘅，二來當你有識下就入呢個大乘從小就入大嘛，從化乘就到寶所嘛，當然半路嗰個良行撇一腳啫嘛，未曾夠勁但係咧，我哋都唔好讚歎呢個小乘法。讚歎呢個小乘法咧，佢就以為小乘法係真實噶啦，執着呢個小乘咁樣不貪回小向大，不貪從小就入大，不貪引小就而見大啦。所以亦不稱名，讚歎小乘法係美嘅但佢唔好執着呢個小乘，以小乘法受到究竟佢自然從小就入大，開權嘅見實。嗰陣時又多翻一個一乘法師啦，都係亦不稱名，讚歎其美，又亦不生怨言之心呢個怨，呢個人個文法唔合我啲意，妨礙我咪怨咯呢個怨係咁樣呢個人所多佢所受呢個法唔合我哋以冤咧，嫌就嫌棄咧我哋受大乘，佢受小乘，大乘人就嫌棄佢小乘俗話有一句話係咪爭人富貴，厭人貧佢貧啦你就厭佢啦，厭佢貧嘛但係人家俾你富貴啫，你又爭啦，爭咪怨咯，怨恨個富貴啦。所謂爭人富貴就厭人貧，呢個怨嫌之心一有呢個怨嫌嗰個心咧，呢個係識破呢個動機嚟嘅。呢個有得怨嫌嗰個心咧，呢個記一動咧，口就講人家就過失。所有講人家過失，一對嫌棄人，一對怨恨人，把口就講冇咗呢個怨嫌嗰個心咧，我把口就唔會講人嘅過失。所以又亦不應生呢個怨嫌嗰個心，怨嫌嗰個心不生無怨嫌嗰個心我把口喺度清淨，唔會開口埋口就講別人嘅過失。又亦不生怨嫌之心，斷其識破之根源。識破呢個根源咧，就係呢個怨，咁咪嫌棄人就講人
現行人咧又講啊，冇得怨言嘅心咧就唔會講別人嘅過失。善受而事，安樂心污。若果你唔講人家嘅過失咧，心之後就清清靜靜，冇別人嘅是非，冇呢個怨言嘅心。人家嗰個場邊咧，與我個心冇關係，我呢個心之後冇別人嘅場邊，又冇別人嘅口惡，清清靜靜，何必開口講人嘅是非，講人嘅場邊，講人嘅口惡嘅？所以咧，其心清淨，心清淨，口咧心咧冇別人嗰個場邊，知就知道啊。第二我個心冇關係嘅，好似個明鏡照萬物，明鏡照萬物，明鏡咧冇萬物噶嘛，明鏡照互來互現，看來看現，中國人嚟現中國人，外國人現外國人，明鏡咧冇中國人外國人嘛，我哋個心咧清淨噶嘛，冇人嘅場面，冇人嗰個口惡嘛，咁既然間無咯，我哋何必把口又講呢？係咪啊？我哋一講咧，就將人家個是非口惡場面一放就放入你自己嘅心，厭惡咗自己嘅心，咁樣咧，嗰個心就唔得安樂嘛。所以其心清淨，無他人是非場面口惡，呢個心就安樂。用呢個安樂嘅心咧，口又不講人家場面是非口惡，口又安樂，呢個就安樂行。自有慶者，不逆其意。你唔講人家嘅口惡場面咧，過嚟向法啲人你就唔會逆佢嗰個意啫。就大到面前講下急又長，講下熱又短，佢就逆其意，佢就唔高興，唔高興咪逆佢嗰個意咯。即係自有慶者，就不逆其意。有所難聞，不以小乘發答。講經啲時候咧，向法嘅人有疑個難問咧，即係有難而問，無難就唔會問。我有困難咧，我就問；我唔解決，我就嚟問。有所嚟難問咧，咁咪解決佢個難問咧？不以小乘發答，小乘咧就唔夠勁嘅，小乘答咧就答唔夠勁。今日我哋用呢個大乘發答，但以大乘而為解説，小乘法就不了而教，大乘法就了而教。大乘就爆小乘，小乘就唔會爆大乘。當然邏輯，大前提就爆呢個小前提，小前提唔會爆大前提㗎嘛。所以我哋答覆啲時候咧，我哋還係用呢個大乘嚟答覆佢。雖然間嘅問所問咧，小乘答唔得夠經，用呢個大乘答就夠經，就不以小乘發答，免得佢中小乘嘅善根。但以大乘嚟解釋，當佢得大乘嘅智慧，中大乘嘅善根，令得一切種智。以大乘法嚟解釋咧，佢就生呢個大乘嘅理解，生大乘嘅理解咧，佢就好容易得呢個一切嘅種智，令得一切嗰個種智。睇下六祖菩薩親近五祖咧，五祖係用咩法同佢解釋啊？咪都要講金剛經嘛。金剛經咧就大乘經典，都唔使講晒啊！金剛經講無我相、無人相、無眾生相、無壽者相。後嚟講到不自色生心，不自性相未觸不生心，應無所自生而得。六祖言下就開呢個大乘嘅理解，就得一切種智。六祖菩薩對呢個五祖講何其我啲自性本來清淨，何其我啲自性本不生滅，何其我啲自性本自具足，何其我啲自性本不搖動，何其我啲自性能生萬法，一切萬法都唯心造，唯心所行。所以五祖對六祖嚟講咧，唔係用呢個小乘法嚟答嘅，
用呢個大乘嚟解説，佢一下子觸動錄咗個誤記咧，佢就得一切種子。嗱，但以大乘而嚟解説，令佢生大乘嘅理解，漸漸咧就得一切種子。於是世尊欲重宣此義，而釋解言，上來都稱為長行，好長嘅文章。現在嘅戒頌咧，四句都為一戒，解釋呢個長行之文義。菩薩常樂安忍説法，一成嘅菩薩説法嚟度眾生，佢要説法咧係好愛樂，係好歡喜，唔係勉強嘅。所以菩薩常樂安忍説法，説法要如法而説喎。説得安安穩穩喎，有個説得唔好咧，係咪人法就兩倍損噶咯？所以我哋佛教弘法人才咧係差嘅。就説法未曾如法，聽得嘅人，咁啊説法嘅人所説嘅法咧都受損傷。安忍説法，説者又歡喜，聽者又歡喜，呢個法咧又流通，係咪？人法嘅得益，呢個安忍説法，以清淨地言師藏座。我哋善男光説法嘅言法，第一有揾一個清淨嘅地，在叢林上咧，大殿係清淨，就大殿咧按呢個法座；第二就法堂要清淨，就法堂咧按呢個四支座；第三咧就講堂，有啲叢林有個講堂。講堂係清淨地，以呢個講堂嚟按呢個四支座。第五齋堂，齋堂又可以按呢個四支座。齋堂係清淨地，以清淨地言師個床座，呢個地方咧就清淨。以由徒身周欲塵味，但個地方清淨咧，但係你講法嘅人啊。呢個身體要清淨啦，唔好一年都未人洗澡就身咧啱爭，有啲乜嘢講法咧？所以咧未講法以前，你個身體的確要清淨，用呢個油古時嘅油現在咧就肥皂香鹼將你個身體洗得乾乾淨淨，周肉外邊嗰個塵。佢灰塵毛孔呢個汗膠曬得乾乾淨淨，叫做周欲塵味，呢個身體清淨啊！隻身淨意，內外都俱淨。但你穿個衣裳咧，你唔好話2年都唔洗個衣裳，個衣裳你有味道。你一定咧，一就穿呢個新嘅衣裳。一咧就將個舊衣裳洗得乾乾淨淨，唔係一定要穿新衣裳，舊嘅衣裳就得。但你一定咧用嗰啲滾水將呢個衣裳洗得個乾乾淨淨。故云着身淨意，着身意或者着呢個清淨嘅意，內外俱淨。説法咧，衣裳淨係外淨但係呢個身心淨就稱為內淨嘅。身體又淨啦，心咧心在內嘛。我哋個心咧無煩惱、無我執，呢個心又清淨所以內外俱淨，即係身心俱淨。安取法座，取問為先。我哋安取即係聖座呀。你聖座呢個法座咧，咁就隨佢問。隨問嘅為先，問在攝取答在問取。我哋一定答咩？答佢個問取，問在答取，答在問取。切不可問東就答晒，離題就萬丈。我哋一定佢問咧，我哋個答就答在佢問取。佢問咧，問在我哋答取。隨佢問大乘，我哋答大乘；問小乘，我哋答小乘；問乾，我哋講乾；
問神，我哋講神，我哋佛教咧有半滿主教，問半就講半，問滿就講滿，有大小二乘，虔實嘅教典。如果問乜嘢，問事我就答事，問理我就答理，切不可問事咧答理，問理就答事。呢個問唔係答取，答唔係在問取，啱啱就唔對啦。所以應該咧就隨問就為切，若有比丘及比丘尼，自有婆塞及有婆夷。呢個佛門四種大支，男子出家就名比丘，女子出家就名比丘尼。在家皈三寶受咗5戒咧，叫做有婆塞。女種咧就稱為有婆夷，親近侍奉三寶的男女叫做有婆塞、有婆夷，在家二種。國王、王子、群臣、市民，係咪咧？向法嘅人咧唔係四種啊，邊有嚟有婆塞喎？四種以外咧，有啲國王都嚟聽。你一個大法師，國王咧都仰慕你個法，所以國王亦嚟聽法，王子亦嚟聽法，群臣就知百官，百官就朝王嘛。神唔係一個喎，係嘛？有百官嘛，百官群臣亦嚟向法。士讀士啲人，我哋中國呢個士咧就講讀士啲人，文就攞法證。今日嚟向法咧，你係個法士，證得法座咯，你就將佛所說嘅法講俾佢哋聽啦。呢個法係佛流傳以後世嘅，唔係我哋創造嘅，我哋只可以說成。以微妙義，佛法係微妙嘅。佛法要度世間嘅苦嘛，世間嘅苦靠佛法嚟超度。如果佛法唔微妙，點可以度世間嗰個苦惱咧？所以佛法肯定係微妙嘅。以呢個微妙嗰個佛力係嘛，説俾大眾聽，有個人人聽到咯，嗰個心咧就開朗咗，解消除好多苦難。以微妙義，和顏都為説法嘅時候咧，你個顏容有和藹係嘛？和藹嗰個顏容都為説。所以我哋佛教對呢個顏容係有種慈悲感嗱，呢個文殊師利菩薩有修戒，面上無親，供養具。呢個面唔好有個襯度之用嘅，面上無親，供養具，口內無親，塗妙香，心內無親，是真寶，不增不減是真常。所以我哋嗰個面，我哋嗰個口，我哋嗰個心都係和藹平等慈祥。咁樣我用一個顏容就講呢個法。講呢個佛法，若有萬難，隨意而答。如果有人問咧，有難問咧，我哋隨意而答，唔係隨意而答。意義就不意義，意義就不意義，義就講言義，言義咧未必能夠顯露呢個義理，我哋隨呢個義理而答唔問你個咩難問到，我哋隨意而答咧，令呢個聞者咧會醒悟過嚟。唔係隨意而答，隨言意而答，係隨呢個義理而答。所以有咩難問咧，我哋都隨呢個義理而答覆佢。佢一聽到呢個義理咧，佢就醒悟過嚟。好似有個僧人問呢個聳極禪師。聳極禪師係就嵩山寺。後尾呢個僧人問啦，請問和尚咩叫大受行人？呢個禪師得擔架嘅大鎖，擔架嘅大鎖。如何是執惡極人呢？修禪就入定。和尚我唔識解
你直接對我講啦。哦，你問我善，善不從惡；你問我惡，惡不從善喎。兩口會嗎？不會咁樣。善人都冇惡念，惡人都冇善念，善惡而報運，虛無起滅趣。嗰個和尚當下就為咗悟啦。呢個就隨意而得嘛，唔係隨意而得咧，係咪？佢問佢咩叫做大修行人啊？擔架嘅屁所，擔架屁所都犯住佢啦。佢就用呢個義嚟答佢。咩叫極惡嘅人啊？參禪咪念佛咯咁樣喎。和尚啊，冇急啊，寄錢啊，請你直指嚟嘛。我話你問我善咧，善就唔從惡嘛；你問我惡，惡就唔從善。佢依然都未曾開悟。咁啊，後來呢個和尚啊講喎，善人冇惡念嘅，惡人咧就無善念嘅，善惡又要報運，虛無起滅佢，善惡兩忘，馬上都唔得到。呢個就若有難問，隨意而答。所以佛法呢後啊，係隨呢個意嚟答覆人，唔係隨呢個義嚟答覆人。咁咩難問都係隨意而答。有啲人問嗰個潮州老人潮州老人什麼東西係晒來？咩叫做晒來意啊？潮州老人庭前百事子。呢個就義啦，唔係用呢個義嚟答。庭前百事子，今日個義晒來意有咩關係啊？你探下啦，你會嗰個庭前百事子咧，你就識得晒來意。所以咧，若有難問，隨意而答，因言譬喻，附演分別，以是方便，大師發心，或者用種種嘅引言嚟説法。佛法就不離引言嘅，善日引言，惡也是引言，和平也是引言，道讚啲嘢是引言，成佛啲嘢是嗰個好引言，入地獄嗰啲個壞引言。所以咧，親近善友咧，種種嘅善引言；親近惡友咧，係種種嘅惡引言。所以佛法講呢個引言嘅。因緣分咧就係法。何以講引言呢？單引就不散獨言就不長你單有呢個種子咪引咯。你望呢個太陽嗰個雨水個種子永遠就唔會散。有呢個太陽雨露，但係冇呢個種子亦唔會生出呢個蘋果嚟嘅。所以講呢係因同埋緣和合生一齊法。所以引言。譬如用譬喻嚟解釋呢個佛法，敷衍分別，敷衍演講，詳細嚟分析下。以是説法嗰個方便咧，戒師發心，你説法説得好咯，説法個方便嚟噶嘛，用言語嚟説法，何以認為方便咧？法本無言，用言語嚟説法法本無説。用呢個言語嚟説㗎嘛，言語説法都係屬於方便㗎嘛，以是以言説法嗰個方便咧，戒師發心，戒令向法嘅人咧，發得呢個菩提心，發得菩提心咧，進一步就發呢個菩提嗰個解，有菩提嗰個解咧，再進一步就有菩提嗰個行。漸漸增益嘅，就入於無上佛道。有菩提心、菩提解、菩提行、菩提果，咪入於佛道。漸漸增益，入於佛道。